今日咧，我哋同大家試一啲我哋平時好少試嘅嘢啦，就係山巴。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哋 channel 嘅話，呢度就同大家介紹翻啦。Really Gear 係一個專門介紹電腦嘢啦、gaming產品啦，或者關於電類 product 嘅一個 channel 嚟嘅。有興趣記得 like 翻、subscribe 翻同埋撳埋個鐘仔。下次希望見到你啦。好，各位觀眾大家好，阿 Ben 仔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啲咧好另類，都唔係好另類嘅，係我比較少用啲嘅嘢，就係山巴啦。通常咧用得山巴咧都會係可能係喺啲好窄嘅空間上面啦，譬如可能係電視機啊，或者係你個房裏邊咧冇咩空間擺喇叭嘅情況之下咧，你就會買山巴啦。咁通常一般嚟講啦，電視機嘅喇叭或者就係咧你 mon 裏邊內置嘅喇叭咧嘅質素咧都唔會話真係好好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喺電視機上面聽到啲比較好啲嘅聲嘅話咧，咁山巴咧應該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嘅一個 solution 嚟嘅。而我哋今次呢條片咧就試咗兩隻 Bristol 嘅喇叭啦，咁我都係如實報導翻我究竟個試用後感係點嘅啫。一隻叫做 Solar 嘅2.1啦，同埋一隻叫 Sabi 嘅2.0啦。咁其實咧都係日文音嚟嘅。咁我哋先睇翻少少 spec 啦。咁其實咧Solar 嘅話咧就會係主機啦，即係山巴上面咧就會有兩個20W 嘅喇叭嘅。咁加上咧本身佢嘅subwoofer就係60W啦。咁 around 就100W 嘅輸出嘅，咁雖然咧佢個 W 數上面咧就唔算話真係好勁啦，40W 嘅主要喇叭啦，咁但係啦 W 數又唔係一切嘅，咁如果我好似譬如我用緊嗰部 LG 電視機咧，佢印象中好似裏邊都話有40W 喇叭㗎，咁但係出到嚟啲聲就麻麻地啦。咁外觀方面啦 ，Solar 嘅話咧，其實咧佢個表面咧係一個好似布嘅面啦，咁睇落去係幾時尚嘅。咁連接方面咧就有基本嘅藍牙5.0啦、AUX 啦，咁可以播翻 RCA 嘅。咁另外就會有同軸同光纖啦，最後咧就有 USB 嘅。咁我相信 USB 就唔使多講啦，插隻 USB 手指落去就播歌咁樣嗰啲係 function 嚟嘅啫。咁再配合翻啦，本身咧佢有跟到一個遙控俾大家啦，咁其實操作上面咧係非常之方便㗎。咁值得注意就係咧，山巴本身咧就冇提供一啲5.1或者7.1嘅額外 function 落去嘅，咁所以變相咧就係咧要靠翻可能你系統上面一啲可能係 support 啦，譬如就可能你電腦上面有啲 software 可以令到佢變成一個5.1、7.1嘅音效嘅話咧，就係另一件事啦。所以咧佢本身提供到 HDMI 嗰個 ARC 嘅功能咧，其實咧最主要嘅功能咧就係可以幫大家就係如果你個電視機有呢個功能先啦，咁你駁咗之後咧，咁就可以係同步咁樣開機熄機啦。呢個要留意翻啦，咁 HDMI 嘅 ARC 咧係要佔用翻一個嘅 HDMI 頭㗎，咁變咗就係如果你部電視上面有呢個頭，但係你又唔係好多嘅 port 俾你裝其他嘢嘅話咧，咁你就要留意翻啦。咁呢部分可能就建議大家用翻呢個光纖就算啦。咁但係 anyway 啦，如果你有 ARC 嘅話係真係幾方便嘅。咁講完 Solar 之後咧，就講埋隻 Sabi 啦。咁 Sabi 咧就係一隻2.0嘅喇叭啦。咁當中咧都係有兩個20W 喇叭喺裏邊嘅。咁除咗冇咗個subwoofer之外啦 ，Sabi 咧仲會冇咗個 HDMI ARC 嘅。咁啊呢部分咧就睇下大家點諗啦。咁如果你話可能話啊，我都真係想可以連埋個電視機一齊熄機開機咁嘅話咧，咁你真係當然係揀翻2.1嘅版本啦。但係如果唔係嘅，你可能話真係純粹喂，我想要條山巴嘅啫，咁我就會建議翻可能2.0啦。咁同樣地啦，就會有藍牙5.0啊、光纖啊、同軸啊、AUX 同埋 USB 咁樣嘅5樣嘢啦。咁另外啦就係外觀方面啦，咁 Sabi 同埋 Solar 咧，其實樣方面咧真係差好遠嘅。Sabi 咧就會真係似翻啲音響嘢嘅，咁會有個木紋嘅外觀啦，咁再加上一個鐵網去罩住嗰啲喇叭啦。咁另外呢兩條山巴都係可以 support 到掛牆㗎。咁仲有就係咧 Sabi 咧都係會掃翻個遙控啊，外觀上面咧同本身 Solar 嗰隻係一樣啦。好啦，咁啊講完晒啲規格嘢啦，就係時候講翻一啲可能試用嘅心得啦。咁我哋先講 Solar 先啦。Solar 就係一隻咧2.1嘅喇叭啦，咁佢有subwoofer嘅。咁整體表現嚟講咧，其實就算係中規中矩嘅啫。咁啊唔會話偏重咁某一啲聲嘅，咁聽出嚟係舒服嘅。咁但係咧，因為咧本身我屋企咧就空間唔係好大啦，咁你都見到啦，可能我試嘅時候咧就會將個subwoofer擺咗喺個台面上面啦。咁其實就冇咁好嘅，應該個效果出到嚟。咁所以如果你屋企大嘅話咧，就當然可以將個subwoofer擺喺地下上面啦，等佢嗰啲嘣嘣聲就會係更加之實啦。咁因為咧本身咧 subwoofer 咧就會係偏離咗一邊啦，咁所以如果你個空間上面唔係話真係好空曠地可以俾佢發揮到嘅話咧，咁個質素咧應該係會下降嘅。咁但係好可惜地啦，就係 Solar 咧就冇2.0嘅版本啦。以佢 Solar 個樣其實真係幾靚底下咧，我係幾中意佢
佢呢個嘅外觀，然後想買佢嘅。咁如果你話攞嚟打機啊、睇戲啊、聽歌嘅話咧，咁我都試晒3樣嘢㗎啦。咁作為一個咧講打機嘅 channel，當然都會俾多少少可能打機嘅一啲表現大家聽下啦。咁因為咧本身咧佢可以播到光纖或者係啲 AUX 啦，咁其實你係播喺電視啊或者電腦上面嘅一啲相應嘅頭咧都係冇問題嘅。咁當然我會建議大家一定係播翻光纖或者同軸嘅，因為你可以透過翻電腦上面嘅軟件咧做翻啲5點啊、7點一嘅模擬聲效啦。咁另外咧本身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 bass 嗰樣嘢啦，即係我就唔中意啲過重嘅效果，即係吸煩啊所有其他啲嘅聲效嘅，即係可能中音啊或者高音嗰啲都唔中意嘅。咁所以 Sora 嘅整體表現嚟講咧，我覺得係唔錯嘅，因為可能話打機嚟講，佢雖然會有啲槍聲啵咁啦，或者係啲可能賽車 game 嗰啲 engine 聲啊嗰啲諸如此類嘅聲，可能會係低沉啲啦。如果有啲人中意嘅話，就會係比較暈啲嘅。咁但係我就唔係話太中意呢樣嘢啦。咁所以聽到有一啲相應嘅效果聲咧，我覺得已經唔錯啦。加上頭先我講啦，佢係高中低音咧，都算係比較中規中矩，唔會話突出一邊嘅。咁所以聽出嚟咧嘅聲就會係比較自然啲嘅。咁可能你後期再喺 software 上面調校嘅話咧，咁整體個聲就會可能係符合翻你嘅口味啦。咁頭先我都講到啦，Sora 咧其實就冇一個5點或者7點一嗰啲 mode 俾你嘅。咁但係遙控上面咧就會有翻3個 mode 嘅，咁就會有翻針對翻電影啊、音樂啊同埋人聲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就可以按翻你嘅需要咧就調翻唔同嘅音色啦。一杯 cocktail， 一件貼身西裝，我便力解我心理功課。一杯 cocktail， 一件貼身西裝，我便力解我心理功課。一杯 cocktail， 一件貼身西裝，我便力解我心理功課。咁但係整體而言咧，我覺得 Movie 嗰個效果係最突出嘅、最顯嘅啲聲。所以咧，我喺我試嘅時候咧，其實不論打機啊、聽歌啊、睇戲咧都係用翻 Movie 嗰 mode 就算啦，因為個立體感係比較重啲嘅，咁出到嚟係有 feel 啲嘅。咁當然如果你電腦上面係有啲 program 可以令到你個3巴係有其他啲模擬5點一、7點一嘅話，我相信咧佢個效果係會發揮得更加好嘅。咁講完 Sora 就講 Sabi 啦。咁最初嘅時候咧，廠嗰邊咧係想我主力試隻 Sora 2.1嘅，但係咧當我咧都試埋2.0嘅時候咧，我覺得2.0咧好似係適合我多啲嘅。咁啊頭先都講過啦，我冇咩地方擺隻 subwoofer 啦。咁另外就係 Sabi 同 Sora 咧當中嘅3巴嘅重量上面咧都比較明顯嘅。咁 Sabi 咧就會2 kg，Sora 咧就會係1.2 kg。咁如果淨係計重量同體積嘅話咧，都可以見得出咧 Sabi 個單元上面咧應該係會比啦 Sora 咧會強啲嘅。咁所以咧喺整合性嚟講啦 ，Sabi 個效果上邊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喺我聽歌嘅時候咧，個感覺上邊咧，因為個 bass 咧都係喺個喇叭上邊一齊出嚟啦。咁所以你係好直接地啦，我聽出嚟就覺得係比較舒服啲嘅，而唔係好似subwoofer咁樣獨立擺喺側邊咧。咁就可能真係要你個空間個設定上邊比較好咧，咁先可能聽到個質素出嚟啦。咁同樣地啦 ，Sabi 咧都係會有翻遙控啊嘛，都係有翻嗰啲 mode 啦。咁嗰啲 mode 都係音樂啊、人聲啊同埋電影咁樣啦。一路查驗狀況，調日翻身雨降，出手點中笑月太利落，特務有標準套，就是 James Bond。咁所以咧呢一部分啦，如果大家真係啦，好似我屋企咁樣啦，係冇地方係安置一個subwoofer嘅話咧，咁所以真係買2.0嘅 Sabi 咧，應該係個感受上邊會比較好啲添嘅。咁至於另外一個大家可能會關心嘅就係佢嘅藍牙功能啦。咁喺我測試嘅時候咧，我覺得個質素上邊咧都係相當之唔錯㗎啦。咁如果大家有印象啦，我早排就買過一隻咧好細隻嘅藍牙喇叭啦，咁我就攞嚟係擺喺個電視機嘅櫃裏邊嘅。咁其實佢個質素上邊咧，駁線都還好嘅，但係咧當我一駁藍牙咧，基本上佢嘅聲就好差啦。咁所以叫有對比之下咧，就有傷害啦。咁兩隻 Sora 啦同埋 Sabi 咧聽出嚟嘅聲咧，喺就算藍牙都好啦，質素上邊咧都會係相當之唔錯嘅。一杯 cocktail， 一件貼身西裝，我便力解我心理功課。一杯 cocktail， 一件貼身西裝，我便力解我心理功課。即係雖然啦，一定咧就冇駁有線光纖咁好㗎啦，但係起碼咧聽出嚟咧，我覺得係相當之舒服嘅。講緊就係我播呢個 Spotify 啦。咁至於價錢方面啦，我冇記錯咧，應該 Sabi 係大概500幾蚊嘅啫，即係500尾度啦。咁而 Sora 咧應該係大概 around 700零蚊嘅，咁其實爭咗大概嚿零兩嚿水左右嘅啫。咁所以話個差價唔會就爭得好遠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買3巴又預算唔係好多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考慮翻 Bistro 呢兩款嘅喇叭啦。
好啦，咁今次條片就嚟呢度啦。咁我本身咧我就唔係一個音響專家啦，咁但係我都係以翻咧一般嘅 user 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嘅，就係咁多啦。咁我哋咧就下次再見啦。